今日買咗一啲好新鮮嘅青椒啊，就用佢嚟做一個好經典嘅家常菜——青椒炒肉絲。將青椒劏開咗，去咗啲核，如果唔係好食得辣嘅，去埋啲根，然後切成絲。先爆香少少蒜頭，然後加入青椒，用大火將佢翻炒。期間可以加少少水幫助升溫。炒到差唔多熟啦，用少少糖同埋鹽嚟到調味。炒到聞到好香嘅辣椒味之後，就可以出鍋備用啦。我用嘅肉絲係雞髀肉，將雞髀肉解凍之後切成絲，然後用一啲基本醃料醃一醃佢。醃料包括糖、鹽、豉油同埋粟粉，最後加多少少油添。將啲雞髀肉兩邊煎香佢，煎香咗之後加少少水嚟到煮熟啲雞肉。煮到啲雞肉熟啦，將啲青椒回鑊一齊翻炒。因為啲雞肉已經落咗啲粟粉，所以唔需要埋芡噶啦。最後落多少少糖同埋豉油，調啱味道就可以出鍋上碟噶啦。呢個青椒炒肉絲爽脆醒胃，好好送飯噶，你哋都試下啦。